大家好，今日 Coach Henry 同大家分享呢少少關於 shorten 整短你個 backswing， 令到你可以呢成功地打到啲 deep ball 嘅分享。請大家 subscribe 到我 YouTube channel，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當多位朋友仔都可以受益。咁我哋呢個 YouTube 嘅 channel 呢，全部啲 video 都係免費嘅，咁所以呢，希望呢大家可以呢 adopt 一個 give back 嘅心態，然後呢去 support 我哋嘅 channel， 用一個 super chat 或者 sponsor 下一個 video， 喺個 comments 嗰度話俾我哋聽，有啲咩 questions 我係幫你可以解答，同埋啲誤解咧可以幫你 clear up 嘅。好啦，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嗱，我哋已經有3個波喺度啦，同埋咧有2個波係3個波喺我袋啦。But 呢啲代表即係一個 example 咧，例子咧，個波滴喺邊嘅。當你係底線同朋友仔猜啦，咁咧無論你係喺底線或者網前咧，你喺底線嗰陣時咧，你都有陣時會遇到一啲波咧係會滴得深啲嘅。咁所以依個波再前啲滴咧 ，right？ 咁佢依個位滴個波咧，你要明白到一樣嘢咧。第一個分享就係佢唔會飛過嚟 and then 咁滴嘅，係唔會嘅。就算佢係好重嘅 backspin， 係一定要咁樣飛過嚟，佢先可以咁樣啊嘛。但係如果係 incoming angle 咁樣食落嚟咧，佢冇可能係咁樣滴嘅。OK？So 佢點都係會有少少向前嘅。So 如果依個波係落點 ，OK？Which is 少少深啦，都唔係好深嘅。咁你就預咗佢會彈過嚟，約莫依個空間啦。depending on 佢嘅速度啊、高低啊、佢個勢啊咁，但係佢一定會向前行啦，佢唔會突然間向後行噶嘛，佢都唔會停喺度噶嘛，除非你喺一個第二個 planet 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記住咧，你係要盡量係保持距離 from 嗰個滴嗰個位 bounce。當然係而家講緊呢個，唔係呢兩個啦。So 當佢打過嚟，你要一剎那即刻睇得出，喂，咦個波喺邊度滴？咁呢個咧係好多朋友仔要練嘅，尤其是初學者嗰個 judgment 判斷，唔係淨係初學者 intermediate 同埋高水平嘅朋友仔都不停每日都去練嘅呢樣嘢嘅。OK， 你一剎那即刻知道左右高低前後，最緊要係個波滴喺邊度。咁你就要保持個距離 from 滴嗰個位嘅 ，OK？ 咁當你知道，咦佢滴嗰個位咯，你就要當然轉身拉拍啦，同埋你要行去個波度嘅。如果西醫個位，例如啊，好多朋友仔咧佢會咁，佢中意跌咗落嚟打，咁我哋叫做 on the drop 啦。咁我哋個 channel 會講咗好多嘅關於 on the drop 同埋 on the rise 一升上嚟打啊，或者嗰個拋物線喺呢個位咧就係去到最高點打啦。咁但係咧，今日唔係講呢樣嘢，今日咧就講話佢滴嘅唔同個位咧，你可能要調教你嗰個拉拍 ，OK 程度。跟住教練唔好叫我唔好拉拍嘅喎，咁依家 OK， 教練可能叫你轉身，教練冇叫我轉身，咁呢個另一樣嘢啦 ，OK， 如果唔叫你轉身咧，叫你連身都唔好轉咧，咁跟住個波咧係分分鐘好勁嘅咯喎 ，OK， 咁呢個位咧炮彈咁飛過嚟。你反應都冇時間反應嘅咧，你可能滴答咁咯，咁你連轉身都冇得轉嘅咯喎，咁你就要準備快拍啦 ，OK？ 你要準備快拍，唔係拉拍 ，OK？ 所以有啲朋友仔會可能嗰啲字眼，所以字眼上好緊要就係唔係拉拍或者係準備快拍 ，good。咁轉身咧 ，depend on 你嗰個波個滴嗰位，會令到你另一個分享就係佢夠唔夠時間俾你啊？嗱，如果佢滴得深咧，當然係少啲時間 ，relative 有一個短啲嘅波嘅。咁雖然呢個波係嗱，你睇下 service line 喺呢度 ，right？ 咁佢呢個都係算深啲㗎啦。咁但係都冇呢兩個咁深咁金嘅 ，OK？ 咁好啦，咁呢個深啲，咁變咗咧，你拉拍 ，OK？right？ 去到最尾個位咧，我哋唔會建議各位朋友仔只要咁厚嘅。例如你對住我，我對住你啦。呢個係太多嘅。如果見到咧好多朋友仔拉嗰種 too much 太多嘅，呢個 OK，right？ 咁所以而家呢個位望呢度，咁咧就變咗係 OK 嘅距離嘅。係指住後邊。好啦，咁而家咧，你指住後邊呢個位咧，我哋就叫做 long 最長個位啦。咁如果咧呢個就叫做短。咁呢個咧點解啊？因為個 contact point 同個拍咧最短嘅距離㗎啦。
喂，咁如果呢個咧最大嘅距離，我哋叫 long 長啊，同埋短。OK， 簡單啲講，我 simple 講啲嘢。So OK，say 呢個位滴過嚟，你有時間咧轉身拉拍 ，OK，and then 去擊球啦。咁 which 大約我而家慣咗咧，我慣咗佢一滴一升上嚟我打噶啦。咁呢個咧就 contact point 啦，喺我身體前面啦。我哋呢個角度係錄緊個 forehand 啦 ，backhand 咧 ，OK。如果個波係近啲啦 ，say 呢個位 ，OK。咁你話咁中間呢啲位都唔得咁打，咁我哋即係攞啲 placement 嚟做例子嘅啫，啲位置。say 呢個位 ，right？ 咁我分分鐘咧冇時間轉咁多身，同埋拉咁多拍。我當我係冇機會轉咁多身咧，但係拉拍咧就要短啲啦，知？So 你唔可以長咁多，你要短啲啦。OK， 咁呢個就緊要嘅。所以有啲或者要留意咧，就係你要 make sure 其實你做呢啲嘢咧個目的係咩咧？你要 make sure 咧你係 contact point 喺前邊。如果你做呢樣嘢，你 contact point 喺後邊咧，就變咗咧，跟住其實咧就冇意思嘅，就其實已經遲 late hit 咗噶啦。So make sure， 當你做咁多嘢，我即係嗱，而家 right now 咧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就係另一樣嘢，好多嘢嘅，我係冇向前行噶，我冇向前行噶。Okay? Usually 咧，如果去滴高呢個第一個位咧 ，right？ 正常情況底下咧，我會建議每位朋友咧轉身拉拍 and 搭前嘅 ，OK？ 呢個擺開一陣先。我係當你舒舒服服，你唔中意行嚟行去。好多朋友自己知唔知打波咧，又唔中意喐，又唔中意出汗，又唔中意曬，又唔中意有蚊，又唔中意凍，又唔中意太夜，又唔中意太早咁咧，又唔中意去第二個球場得太遠。有啲人 anyway 唔中意喐㗎，即係個波。我見過有一次同大家分享先，有兩個女仔打波 ，sorry 啊，唔好意思啊。其實男仔都有嘅，但係咁啱見到女仔，佢兩個女仔喺前面猜呢度，當個波咧少少遠去。佢唔追嘅，唔追，佢啱好咧喺個位，咁佢個 friend 都係初學者嚟嘅喎，咁你大家有冇留意到有問題咧？初學者對初學者，佢個初學者位到啱啱好俾佢，咁不如請個教練 ，OK？ 咁 anyways，side note， 好啦，咁而家咧當我唔周圍走啦，咁而家佢滴喺呢個位，第一個，嗱，想大家分享嗱，佢滴第一個。咁加埋而家呢個 video 上面咧，應該有一個 roll 緊嘅，俾大家睇，係有啲深嘅波，同埋有啲係短啲嘅波咧。我會 adjust 我個拉拍，我調校我拉拍嘅長度。OK，so 當呢個波埋嚟 ，OK 一球嘣。但係如果係呢個咧 ，OK，咁而家咧就大家應該明白到 through 頭先兩個。示範咧，做多一次。第一個，第二個，分分鐘你冇時間踏腳添啊！我係短咗個距離嘅個拉拍調校，因為點解我係想 preserve 保持我個 contact point 喺我身體前面。因為如果我唔做呢個唔喺度調校咧，咁我一定要喺 contact point 嗰度 change 㗎啦。但係我哋唔想 change 個 contact point， 一定要身體前面咧，我哋要 change 我哋個 contact， 我哋個拉拍嘅 length， 我哋個拉拍嗰個長度。OK，very very important， 最重要嘅。OK， 要明白。好啦，咁而家細依個極端啲咧 ，just for 多一個 sharing 咧，你點算啊？哇，咁鬼 deep 嘅，咁你分分鐘啪掂一掂嘅啫。不過你可以試下咧。為咗保持身好近喎，你同差唔多，你 contact 差唔多個位，咁你就會喺度挨後少少，有啲朋友挨後少少打啦 ，OK， 所以你變到好多 pro 啫，佢成日都一直都係打波咧，佢哋成日都會做好多 adjustment 咧，左右前後咧，因為佢哋要保持個 contact point， 而其他嘢咧都冇咁重要嘅，都重要不過冇咁重要嘅，有時急啊太快啊，所以同大家 share 呢個咧，可能你啲都要短，唔係長。OK， 挨後少少，保持你個 contact point。咁但係你要早知道咯，因為個波射過嚟，你要 detect 到，哦，原來係咁深嘅。OK， 咁好啦，咁我哋個拉拍長啊，同埋咧你都有一個 follow through 嘅喎，係咪啊 ？OK， 咁 say 我哋會有一個長啲，我哋當呢個拉拍長啊，第一個啊呢個
擊球點 ，and then 你 follow through 嘛，係咪？咁我哋叫做長去長啊 ，long to long。咁 say 我哋依個 ，right？ 我哋依個 short to long 都得 ，OK？ 咁你個 long 嗰度咧，其實可以幫你 carry 到個波遠少少嘅 ，OK？ 同埋可以咧有個好處，你出到隻手咧，係幫你可以整高翻個波咧，因為有啲情況咧，你真係要 lift 整翻個波高啲嘅，因為例如四依個情況咧，佢分分鐘你打嗰陣時係低過個網嘅 level 嘅，所以你要托翻上去。嗱，我哋廣東話好正嘅，有好多字眼上嚟托佢啊、扯佢啊、拉佢啊嗰啲咧，好正嘅 for coaching， 同大家分享下。如果係或者係 coaches 啊教練，咁如果你做呢樣嘢咧，你都可以加翻多啲深啊、高度同埋啲 spin 嘅，咁呢個非常好嘅 ，which 我覺得我中意做嘅。So 我建議我哋啲學生都呢樣嘢，呢個 so long to long 長去長，同埋短去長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各位朋友仔 ，right？ 所以如果佢係深嘅咧，你要記住，短又好，深又好咧，你都係保持擊球點喺前面，呢個非常重要嘅。所以你要早 ，right？ 早同埋要準啦 ，OK？ 早同埋準啦 ，OK？ 所以你4個，呢個啦係咪？到呢個即係第一個咯，即係你點都喺前面嘅，非常重要嘅。So，but 同大家分享呢個呢個 video 啦，我哋講 long to long 啊。咁如果你話咦，咁我呢個拉拍嘅係可以調校嘅，咁我 follow through 呢個位可唔可以啊？都可以嘅 ，OK？ 嗱，有啲極端 case 咧，人哋爆都緊要咧，你連轉身都冇時間咧，分分鐘拉拍都冇時間嘅，咁即係話好勁啦，佢爆得。咁咧，我當而家呢個 case 咧，佢滴得好深。頭先話極度咧，你要挨後添。咁你分分鐘咧就 pick up， 即係個 half volley。咁咧short to short 啦 ，OK？ 其實啲嘢好簡單㗎，各位，但係自己要練咯。所以變咗你要揾教練啦 ，sorry 嗱，未必我啦，未必出邊好多唔同嘅師傅啦，都有好多方法。未必 they look the same， 佢哋啲嘢教嗰啲好似一樣，但係用唔同嘅方法去教你。咁你吸收到，咁你叻咯。咁師傅係會用唔同嘅講法，令到你吸收到嘅 ，which is very important， 好重要嘅。因為你打極都打唔到，學極都學唔到。咁有啲朋友仔，我哋收到個inquiry 啊，查詢啊。都幾個㗎啦！我打網球已經打到好唔開心啊，都好迷茫啊！我已經唔中意塊球拍。咁 OK， 咁你仲打嚟做咩咧？咁如果你繼續打嘅，咁不如索性學好佢啦，係咪？因為每一次落球場嘅時間，你諗下，例如而家我錄個片俾你，我人生幾分鐘已經冇咗㗎啦，送咗俾你哋㗎啦。所以變咗你哋嘅時間落球場咧，用咗你冇得攞翻㗎啦 ，it's gone forever。So 唔好嘥咗你哋嘅時間。唔好嘥咗你嘅開心嘅時光 ，enjoy 好網球，學好佢，有意思嘅做每樣嘢。所以變咗係咯，就 book 到場已經好叻㗎啦，有得打波。所以變咗一定要開心咯，笑嘅時間咯。OK， 好啦，咁所以一個 short to short，OK，short to long，short to short， 有冇 long to short 啊 ？Well， 少有嘅。咁咧 volley 咧。你可以試下，喺 volley 個地我哋叫各位朋友仔咧停發拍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加少少力落去咧，你就要加停啦。咁 long to short 咁係會 more apply for volley 嘅，係少啲 for ground strokes 底線滴咗之後嘅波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有啲情況，你都可以喺個 comment 度話俾我哋聽嗰個 sharing。咁呢個咁希望分享咧，幫到大家啦，就係個 long to long。short to long、short to short 同埋 long to short 嘅分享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直接、容易明嘅方法，令到大家知道點樣可以處理啲好急、好 deep 嘅波啊！當然你隻眼要做啲準備啦，見多啲啦，同埋你睇慣啲波咧，循序漸進咧，你先可以學到嘅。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咁請大家 subscribe 到 YouTube channel，share 心俾朋友，咁多位朋友仔都係想喺我哋嘅 channel 嘅全部啲 video 都係 free 嘅，咁希望大家可以 support 我哋 with super chat and sponsor 下一個 video， 話俾我哋聽喺個 comment 入邊有咩可以幫你解答同埋 clear up 你嘅誤解嘅。我哋嘅教學咧 private lessons 係最 powerful 噶啦，
學完上完堂睇片係幫你最大嘅進步嘅。咁啊，希望我哋嘅球拍啊、STM 球拍同埋我哋啲 courses 咧、啲書咧，可以幫到大家。好 WhatsApp 我哋遲啲同大家傾啦。